大家好啊，華記啊，今日咧就好多網友就想我講下咧，馬來西亞咧有位華裔嘅歌手，咁佢咧就喺呢一個吉隆坡嗰度咧，就同一位台灣嘅網紅咧，就去酒店開房嘅時候咧，呢位網紅咧就死咗喺個浴缸嗰度。咁呢一個網紅係邊個呢？就係喺幾年之前呢，呢位黃明志啊，同埋黃秋生，同埋呢個叫謝有心呢，死咗呢一個台灣網紅呢，就係呢個謝有心。嗱，而家見到喺佢中間隔離紅色衫呢位，咁佢呢就死得不明不白。咁啊，佢哋去爆房嘅時候呢，去酒店呢，跟住呢就死咗咯喎。咁啊，見到咧，呢個黃明志呢，嗱，首先係咩人呢？嗱，今日呢係冇人講嘅嚇，因為佢係黃梅嘅摯愛嚟嘅。呢位呢，馬來西亞嘅創作歌手呢，同阿 B 影咗張相，鐘鎮濤呢都要即刻割席，即係你可想而知呢，佢係嗰種呢反共產黨、反中國得幾緊要啊！即係砌黐埋佢都死嘅大佬。咁但係呢一位人士呢，今日呢奸殺。然之後呢，逃之夭夭呢，係全個黃梅啊，係冇人講嘅。你留意下啦，特別是馬來西亞同台灣嗰啲人呢，全部避晒，唔夠膽提啊。因為呢個係佢哋嘅偶像呢，今日係做咗殺人兇手。如果大家記得呢，佢喺舊年整咗首《龍的傳人》呢，成首歌呢，講緊係有千幾萬人睇。首歌嘅主要嘅影射呢，就係我哋祖國同埋我哋祖國嘅領導人。嗱，呢首歌呢，就風魔萬千嘅黃絲港獨。咁其實呢首歌呢，就已經俾我哋中國政府呢，就全部下晒架同埋禁晒㗎啦，喺媒體啊、微博啊等等。咁呢條友呢，都冇可能去到中國嘅，所以呢，佢呢就好受到呢黃絲港獨呢嘅喜愛啦。呢個黃明志咁。但係呢個黃明志呢，佢就好似好有多才多藝啦，又識創作啊，又係做導演啊咁啦。但係佢呢，就背後呢，就係索 K、食白粉、吸毒。咁啊，啱啱呢，你見到佢呢度有一個呢履歷表啊，就係佢過去呢，就一啲反社會同埋反中國嘅創作嘅歌曲同埋短片、電影等等。咁呢條友呢，就大有來頭㗎嚇，因為佢係馬來西亞嘅傑青，佢亦都係呢個台灣嘅宣傳大使嚟嘅。咁你見到呢單嘢呢，擠濕埋阿黃秋生添啊，因為黃秋生幾年之前呢，同佢一齊 jam 咗就中國通，而阿黃秋生隔離呢位死者呢，就係台灣網紅謝有心。咁啊，馬來西亞呢已經出咗 warning 呢，就通緝佢。嗱，而家呢，呢個黃明志呢，佢本來呢就俾人拉咗之後呢，就保釋咗之後呢，仲喺 Facebook 嗰度話自己冇吸毒。但係如果你睇翻佢以前嘅記錄呢，佢仲串呢房祖名啊，同埋呢佢呢個台灣嘅演員啊，話佢哋點解吸毒啊？點不知今日呢，就衰喺自己手上。呢個殺人兇手呢，簡直影衰晒啲光頭啊！唉，真係嗱，講翻案情先，佢就逃離房間啦，落到去樓下嘅時候呢，就俾差人呢就查身份證，咁啊跟住呢，就捉翻房之後呢，就揭發呢一單呢，就網紅呢，就喺個酒店嗰度死咗。咁啊事後呢，就檢查到呢位台灣嘅網紅呢。咁佢呢就有一個吸食毒品嘅一個問題喺度。咁啊呢位黃明志呢，咁啊亦都去咗驗血啦嚇，咁啊測到呢有4種毒品。咁啊事後呢，就呢單嘢就好轟動啦嚇。咁點解呢？咁啊今日呢，就要講講呢一單呢，就牽涉到台灣同埋馬來西亞嘅華人呢，就發生呢啲事呢。其實佢哋都係黃友嚟嘅。咁咧呢位黃明志咧就大有來頭嘅嚇。咁佢係呢一個咧馬來西亞咧2020年嘅10大傑青嚟嘅。咁亦都係咧呢幾年咧喺台灣咧台北咧就揾咗佢做星馬嘅旅遊大使嘅嚇。台北嚇台灣省。咁咧
呢位黃明志咧其實大有來頭嘅，咁佢咧亦都曾經咧就拍過套電影咧叫做《辣死你阿媽》咧，咁就喺大阪嗰度獲過獎嘅。咁佢嘅身份咧就係歌手啦、導演啦，亦都係拍電影㗎啦，自編自導自演啦，咁啊亦都係 KOL 啦，咁佢亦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有300幾萬粉絲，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好紅嘅嚇，咁但係咧佢就曾經喺馬來西亞咧就即係講一啲馬來西亞一啲嘅不滿啊，或者反對馬來西亞政府嘅時候咧，咁就被曾經通緝嘅嚇。咁直至到去咧2021年咧，咁佢咧就作咗好多啲歌喺佢嘅 YouTube 頻道嗰度咧，就喺度詆毀我哋中國嘅。咁佢經常咧就抹黑中國嘅嚇，仇視中國。咁曾經好多歌咧都係串啲小粉紅。咩叫小粉紅咧？即係一啲嘅愛國者啊，或者維護自己國家尊嚴嘅人士。咁俗稱俾佢哋為一個叫做小粉紅咁樣。咁佢亦都咧就同阿黃秋生咧就合作咧，就唱一首歌咧，就喺度詆毀我哋中國，仇視我哋中國。咁經常咧就有陣時又揾阿習主席嚟開玩笑添嘅佢嚇。咁呢條友咧就正宗係大黃友嚟嘅。咁佢哋咧嗰啲想法啊，嗰啲行為咧，完全符合咗佢哋嘅性格。嗱，首先呢一位台灣嘅網紅咧，原來就係當日咧嘅佢同阿黃秋生同埋黃明志咧喺佢個 MV 嗰度出現嘅女主角嚟嘅喎。咁而家啱啱早幾日咧就死喺馬來西亞嗰個酒店房間，就係呢位女主角。咁其實呢一單嘢咧，呢一位黃明志咧，咁好似而家就保釋緊嘅。咁佢就即刻喺佢個 Facebook 嗰度咧就講咧，喂，我冇吸毒，信就信，唔信就唔信。其實呢個世界好容易呃嘅，已經係人證物證俱在，斷到正晒啦，係咪啊？成單嘢就好簡單，你就開呢一個咧吸毒 party， 你就揾呢個台灣網紅就喺馬來西亞上訪吸毒，然之後就搞嘢，就係咁簡單。點不知咧，你就吸食過量嘅毒品，然之後就害死咗呢位女仔。咁其實案件就係咁簡單。你事後亦都話做過 CPR 心肺復甦法同佢急救，咁但係你又冇報警，又冇嗌救護車，你係事後逃之夭夭，跟住喺樓下俾差人掟咗，跟住捉翻你上去。可能個女仔本身有得救嘅，即係佢嘅家人都會追究。喂，可能佢即係如果你即時發現可能救得翻咧，咁你就係因為失救而死啊嘛，咁你就逃之夭夭啊嘛。咁而家你仲話死口否認話冇吸毒，咁但係你見到警方嗰個驗身報告係 check 到你有吸4種毒品喎，咁全部咧都係符合咗黃人性格咧，就係敢做唔敢認。佢哋好中意咧就仇視中國啊，串呢一啲我哋愛國愛港嘅人士。咁你同阿黃秋生合作都好笑啦，係咪？黃秋生今時今日都仲喺香港，其實佢哋啲 friend 全部都係呢啲嚟嘅，壞事做盡，冇個好人，滿口咧又話自己啊追從呢個崇尚呢個民主啊自由啊，咁呢啲嘢成日呢啲糖衣毒藥，係嘛？其實呢班友咧就係一啲咧中意搞到亂晒坑嘅啊，又要自由吸毒，又要自由西，又要大麻合法化，全部報應晒喺佢哋身上。當然有人死咧，我哋寄予12000分嘅同情，即係特別是係佢家人啦嚇，即係個女仔死咗就好慘。但係因為你如果群埋呢啲咁嘅黃明志呢啲大黃友咧，冇好下場，佢哋嘅心地唔好。黃人本身嘅性格就係忤逆反骨背叛，即係呢啲係佢嘅特質嚟噶嘛。咁佢哋啲即係臭味相投咯。你黃秋生同佢呢啲嚇，黃秋生今日都冇俾人拉喎，嗰下好嘢喎。仲有喎，呢個黃明志咧，如果大家記得咧，佢咧就同曾志偉啊同埋鐘鎮濤攬頭攬頸。咁啊，鐘鎮濤咧就事後發咗個聲明咧，因為黃明志咧就將佢幅相就 po 出嚟。咁阿 B 就愛國愛港啊嘛，鐘鎮濤。咁跟住咧，
哇嚇！原來 po 咗出嚟之後咧就好震驚啦啲網友，哇！黃明志明明係港獨嚟噶嘛，點解同呢個愛國愛港嘅中頭咁 friend 㗎咁？咁啊呢個黃明志就即刻落架，咁啊之後都係觸動到中央神經，因為本身咧微博都已經係封咗黃明志嗰個微博號㗎啦嚇，同埋咧黃明志都應該翻唔到大陸嘅。咁所以咧，阿 B 咧就急急咧就係做一個澄清咧。喂，我唔識佢嗰條友，以為你係馬來西亞嘅藝人過嚟影張相打個卡好閒啫。喂，點不知呢條友港獨得咁緊要嘅啫嚇，又仇視中國、抹黑中國、反對共產黨，即係呢個黃明志咁大鑊嘅啫係嘛？所以你叫鐘鎮濤都急急割席。喂，其實佢呢啲友咧就係咁嘅黃明志，所以咧呢一單嘢咧，我相信咧。佢哋喺馬來西亞嗰度咧，就一定係會打藤嘅。第一，即係你上去搞到人哋瓜咗老襯喎，大佬，即係打3藤嘅喺馬來西亞法例。另外就要應該坐幾年監，因為佢就算你話嗰條友唔係即係你直接殺佢都好啦，都係叫誤殺啦。同埋你加上喂，你唔知係有奸啦定係強姦，唔知你邊種奸法喎嚇。咁所以我相信佢都要坐幾年監同埋打藤嘅。其實呢啲咧就正正咧就係反映到咧黃人嗰種性格啊，咁我哋引以為戒，即係做人咧做好人啊嚇。今日講咗咁多先，多謝大家支持，拜拜。哇！呢個犀利啦，全城洗版啊，美圖秀秀，我都整翻幅先。今日呢就直播休息一天，請大家見諒。聽日再見，拜拜。Hello， 大家好，我喺呢邊，我係 Yanny 啊。係 Yanny 啊，睇下我哋呢個陣營幾強勁。咁呢一系列嘅大廈咧，都係我哋嘅新商啦、陽光大廈嘅建成好啦，或者嚟緊將會入伙嘅大廈嚟嘅喎，勁唔勁啊？哇，犀利啊！仲有啊，我哋嚟緊咧，因為呢個民宿發收緊啊，係啊，咁咧所以咧，我哋公司開創先河啊，就咧升級將呢個天璽道頓堀天璽陽光大廈咧升級為呢一個服務式嘅酒店公寓啊嚇。咁再者嚟講，我哋嚟日本咧通常都係使錢喎，呢個咧可以令我哋唔使使錢啊，仲可以賺錢喎呢邊。同埋而家咧日元又回落翻啦，大家係時機又嚟啦。咁啊，如果大家想捉緊呢個時機，同埋咧將買我哋咧更加升級嘅呢個陽光 hotel apartment 啦，咁可以隨時咧就嚟我哋嘅展銷廳，廣東道332號，記得揾我哋下面嘅電話。到時見啦，拜拜。大家好啊！今日呢，我就喺呢個半島酒店，咁呢，就為咗呢，就獎勵呢我哋嘅同事嘅努力，咁我哋呢，就會有呢銷售陽光大廈嘅冠亞季軍嘅。咁啊當然啦嚇，我哋陽光大廈係橙色噶嘛，咁所以我哋呢，就嘅同事呢，我哋都會送一部 iPhone Pro 嚇，咁啊係橙色嘅。咁啊仲有呢。我哋為咗多謝我哋啲客呢，逢親啲客過嚟呢，我哋都送隻鎖匙扣嘅哨牙馬騮俾啲客人嘅。咁啊，希望呢，我哋喺個置業路途上呢，可以令到呢，就我哋啲同事啦，咁啊會更加努力呢，就係協助我哋嘅客戶呢喺日本嗰度揾錢啊，唔係使錢啊。因為我哋去日本旅行通常都係使錢㗎嘛。咁而家呢，你過嚟買我哋大阪嘅天璽陽光大廈呢，係幫你揾錢嘅。收到租金之後呢，你就可以去旅行，咁啊免費噶嘛，因為你用啲租呢，就嚟去使呢一個旅費啊嘛。咁啊嚟緊呢，我哋11月7號至9號呢，我哋會喺上海有個展銷嘅，咁呢，就到時呢，就會喺上海見。咁但係如果你喺香港嘅朋友呢，放心喎，因為我哋有個長期展銷廳呢，喺呢個九龍嘅佐敦嘅廣東道332號嘅地下，日本發展商 Sunshine 嘅長期展銷廳。咁有興趣嘅朋友呢，就歡迎 WhatsApp 去92320233，多謝大家支持，耶！好，今日呢，就恭喜晒呢阿 Libby 做咗我哋陽光大廈銷售之王嚇。咁呢，我哋就會有部 iPhone 17 Pro。就送俾阿朱嘅，因為咧有一個咧橙色，因為橙色咧先至係喂呢個全身要自己搣先得喎。開封，開箱，喺 Apple 買過。嚟啊！哇，你睇下，堅㗎，全新㗎。嗱。冇得轉讓㗎機嚇，咁咧就一定要自己用㗎，因為我哋會貼一個三角嘜嘅 Sunshine 嘅 logo 上去嘅。首先咧就恭喜晒阿朱，嚟。多謝老細。好，恭喜晒阿朱。簡直為你而設。跟住輪到 Ruby，Ruby 又嚟 iPhone 啊，恭喜晒。多謝老闆。
紹咩俾大家咧？而家如果大家有留意香港嘅廣告咧，八達通嘅 Apps 喺日本咧係可以用噶咯喎。點樣用法咧？首先我哋有一個八達通嘅 Apps 啦，大家要 download 咗啦，係咪？我就已經 download 咗啦。開啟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㗎。咁點解咧？方便到點樣咧？嗱，好似我哋咧陽光大廈咧下邊我哋有個橙汁，每日新鮮嘅橙汁自助售賣機喎。見唔見到有個新嘅 Apps 啊？就係呢個 PayPay 啦。PayPay 呢個 Apps 咧，其實同我哋香港 Alipay 係一樣嘅。你喺裏邊咧綁咗張 credit card 嘅話咧，每一次咧我哋撳 PayPay， 好啦，跟住我哋喺呢個 scan 嗰度掃一掃我哋呢個 QR code， 咁就搞掂㗎啦。咁至於點樣俾錢咧？我哋綁個 credit card 嘅話咧，佢係港幣嚟㗎嘛，佢會馬上同你兌換呢個日元。PayPay 聽唔聽到啊？馬上兌換日元之後咧，仲要冇手續費嘅喎。而家我哋嚟日本玩係好方便，因為呢個 Apps 已經幫到我哋大家㗎啦。因為咧之前我哋喺香港用 Alipay 多啊嘛，但係呢個 PayPay 咧只能夠喺日本用嘅。如果你哋嚟日本玩嘅話咧，記得馬上 download 呢個八達通 Apps 先，跟住再新登場就入我哋呢個 PayPay 裏邊綁翻你嘅 credit card，咁就可以嚟買橙汁飲，去行街 shopping 㗎啦。